大家好，我哋今日睇本書叫做《Dear Zoo》by Rod Campbell。我寄封信俾動物園，叫佢哋寄個動物俾我喎。佢哋寄個咩俾我啊？睇下呢個好大嘅盒，裏邊有個大笨象。哇！佢太大啦，我寄返佢俾動物園。所以呢，個動物園寄個咩俾我啊？個頭突咗出嚟嘅，寄咗個長頸鹿。哇！但係佢太高啦，我寄返佢去動物園。所以個動物園又寄個，呢個紅色個盒有咩啊？有個獅子啊！佢太惡啦，我寄返佢走。所以呢，佢哋就寄個，開下個門先。駱駝，哇，咁神奇嘅個樣，但係佢脾氣太差啦，我寄返佢走。所以呢，佢哋寄個，呢個籃裏邊有咩啊？有條蛇啊！太恐怖啦！我寄返佢走。所以個動物園寄咗個，個細盒裏邊有咩啊？個頭突咗出嚟，馬騮食緊個香蕉。但係佢太曳曳啦，我寄返佢走。所以呢，佢哋就寄個，青蛙，咚咚，佢跳得周圍都係，我寄返佢走啦。所以佢哋諗，又諗，又諗，最尾諗到咩呢？寄咗個狗仔啊！狗仔就啱啱好 perfect，我 keep 咗佢。好嘢，睇完咯，好睇啊！嗬，叫做 Dear Zoo。